係，大家好，阿培。今日阿培咧嚟到中山老石岐一個好有活力嘅地區，介紹一個屋苑。呢個屋苑咧有靚價錢，近期咧推咗啲特價單位出嚟。身後咧就我哋中山城區運營得最好嘅一個大型商場，我哋萬象匯。萬象匯入邊咧，仲有我哋嘅盒馬先生。我哋香港人咧好中意嚟呢個商場咧行街消費啊，兼且呢個區咧地段非常之好，可以話咧現時嚟講，中山最靚嘅地段喺邊度咧？就一定係呢個位置啦。佢交通咧又好方便嘅，隔離咧就係我哋遠東巴士設置嘅香港直通巴士站，所以香港人咧喺香港市區可以直達到嚟呢個位置。咁今日介紹嘅呢個屋苑咧，就係我哋商場旁邊嘅金鷹半山花園啦。咁金鷹半山花園咧，大家可以見到而家啲樓咧入住率係好高嘅。咁而家呢個盤咧就係清緊啲尾貨嘅單位啦。啊，90平方剩低最後兩間，呢兩間咧係我哋講嘅公底房單位，價錢咧110幾萬。大家知唔知而家呢個屋苑90平方二手掛牌價去到幾多錢咧？138萬。咁一手咧，我哋呢兩套咧110幾萬。雖然話唔係靚樓層，但係價錢咧平咗。二手最平嘅單位仲要平多20幾萬一間嘅。咁除咗90平方之外咧，佢仲有啲大積嘅，因為呢個屋苑咧係一個改善樓盤嚟嘅，多數單位選擇咧都係啲大平層啊，大積咧有125、145、180幾、200幾，最大去到400幾嘅一個單位，係啦。咁啊，呢個屋苑嘅話，點解話佢地段靚咧？因為我哋中山嘅一個地鐵站咧，就喺我哋萬象匯嘅隔離。到期時，我哋如果揀喺呢個屋苑咧，就算我哋自己唔揸車，咁通過地鐵出行咧都好方便，可以去到中山市區其他地方啊，去啲景點又方便嘅。咁金鷹半山花園除咗我哋頭先講嘅嗰兩套90平方嘅公底房源之外咧，佢嗰啲其他單位125咧，佢係送到一個產權車位嘅。咁市區咁繁華嘅一個地段，好多人咧會擔心到期時停車位唔夠。咁呢度咧現時做緊嘅活動，送一個產權車位咧，就解決到啊你後期可能會產生嘅一個停車難嘅一個問題。嗱呢個位置咧又可以望到我哋成個金鷹半山花園萬象匯嘅一個商業體啦，好大個規模，仲有甲級寫字樓。呢度咧仲有5星級嘅洲際酒店嘅。樓下呢度遠東巴士，我哋業主咧落到樓下喺呢度咧就可以坐車返香港，跟住咧坐的又方便嘅，喺呢個位置搭的士啊去到中山其他地方。咁而家翻嚟我哋呢個屋苑，呢個屋苑咧外街嘅位置咧就設立咗一啲街鋪嘅，所以我哋落到嚟樓下唔去行商場都係冇問題，喺樓下咧又可以滿足我哋一啲消費嘅選擇。嗱，半山花園佢就係半山而建嘅一個屋苑嚟嘅，所以咧佢一樓花園咧係架高咗嚟起。咁業主到期時翻屋企嘅話咧，可以行我哋車庫，車庫咧有安全通道可以直達到我哋揀嘅嗰座樓座嘅一個 lobby 大堂嘅位置。咁亦都可以行翻我哋一樓花園。咁行花園嘅話咧，有樓梯啦，有我哋嘅一個電梯啦。電梯咧就分兩邊嘅。嗱，呢度係落嘅，呢度係上嘅，設計得非常之高級嚇。咁呢個屋苑咧，而家價錢咧比之前就平咗好多啦。之前最高峰嘅價錢咧，去到23000幾、24000幾一平方嘅價錢。咁而家呢個屋苑咧，整體嘅均價14000幾、15000幾一平方就可以買到啦。嗱，我哋呢度係屬於我哋成個大門口多別大堂嘅位置。到期時咧，我哋管家咧就喺度坐住嘅，去幫我哋業主去開門。啊，大家可以見到都係自動開門嘅，係啦，完全咧唔使我哋用手去打開，所以真係非常之高級。呢個屋苑嘅話咧，佢擁有嘅配套設施咧都好豐富嚇。呢度就係我哋嘅泳池，跟住咧佢即係比較大型會所就冇，因為佢近住我哋大型嘅一個商業體，商場入邊咧已經可以足夠我哋去玩啦。咁呢度咧就配置到一啲細型嘅飯會所啊，每棟一樓位置咧就全部都做到一個架空層，會擺放唔同嘅一個設施啊，唔同嘅內容俾到我哋嘅業主去享用嘅，有健身房啦。
有嗰啲乒乓球台啦，蛋非常之豐富嚇。咁成個屋苑嘅花園咧，佢嘅層次係會比較高嘅，因為咧佢係半山而建啦。大家見到前面咧仲有啲樓梯可以行上去我哋其他樓座嘅。可能呢一個方面咧，半山嘅屋苑講好啲咧就豪宅屋苑啦，唔好聽嗰啲咧就係可能老人家又或者小朋友住呢度咧會比較辛苦，因為要成日爬樓梯先至翻去我哋屋企啊嘛。但係唔緊要，咁除咗爬樓梯之外咧，佢仲有啲斜坡可俾我哋，即係啲無障礙通道，可俾我哋啲行路唔方便嘅業主啦行翻上去嘅。又或者直情咧頭先講到嘅行地庫，咁就比較舒服啲，行得會比較舒服啲，又可以行翻去我哋嘅屋苑嘅，係啦。咁而家成個屋苑咧賣緊嘅90平方咧，主要集中喺我哋嘅8座啦，同埋我哋嘅7座嘅，只有2套。如果大家想要執漏嘅呢2個單位咧，真係可以考慮，因為呢個地段咧確實咧就係中山現時最靚嘅地段無論你係度假用又好，退休住又好，都非常之適合現時呢個價錢喺中山買到咁樣嘅一個產品，一定係最具有性價比嘅一個選擇，係啦。咁而家我哋又上翻我哋上面。呢個屋苑咧仲有泳池嘅，係啦，呢個位置就係我哋泳池，所以我哋業主咧可以去嗰度游水，又或者咧去商場嗰邊消遣啲時間。成個屋苑嘅綠化咧30幾個 percent， 我哋行完啲級樓梯上到嚟之後咧，如果我哋揀翻最靠外圍嘅嗰一排嘅話咧，仲要行多級樓梯先至上到去嘅。呢度就嗰啲斜坡咁樣轉翻我哋嗰邊嘅位置。OK， 咁就呢一個屋苑27年通地鐵咧，呢個位置咧更加有價值。咁呢度嘅單位咧就最細有2房嘅，我哋而家先去睇翻2房嘅單位先。單位唔多OK， 而家即刻去睇睇。係，大家好，而家金鷹半山花園成個屋苑咧，佢剩低最細面積90平方，只有最後2間可以選擇，一間5樓，一間係3樓。咁而家咧，阿培帶大家先睇一睇5樓嘅呢間單位2房嘅間隔。嚟到係8座，8座呢度咧2部電梯配置4套單位，後面咧會有2套大積，呢度咧就會有2套細積，呢2套全部都係90平方嘅。咁90平方咧做到2房，而家帶大家睇一睇屋內嘅一個空間。入戶門入到嚟咧，首先見到嘅係我哋廳嘅呢個位置。咁金鷹半山花園呢個屋苑咧，佢好多單位都係毛坯交付嘅。咁我哋睇緊嘅呢2套90平方嘅單位咧，亦都係毛坯交付俾大家。價錢咧非常之驚喜110幾萬。飯廳過到嚟咧係我哋廚房。成個空間咧其實都比較市正嘅。到期時咧，大家買到呢間屋咧，使多10萬蚊嘅裝修咧，就可以裝得好靚㗎啦。咁廚房隔離咧配置有一個生活露台，一個副露台，到期時咧就可以喺呢度晾衫。跟住咧，佢飯廳以及我哋客廳嘅位置咧，其實個空間咧，你會感覺比嗰啲90平方做到3房嘅嗰啲單位咧，明顯個廳咧呢度就闊好多啦，因為呢度淨係做到2個房，好多空間咧都比喺呢個廳呢度。客廳過到嚟，我哋嘅露台，8座嘅5樓。大家望出去嘅景觀咧，相對嚟講咧就冇嗰一套3樓嘅開揚，因為3樓咧就係我哋嗰邊嘅，嗰邊咧望出去咧，雖然話樓層低咗啲，但係嗰邊咧係開揚啲，價錢一樣。5樓嘅其實成個視野都 OK， 因為佢呢度咧有個立位望出去都開揚嘅。金鷹半山花園買到呢個屋苑最大優勢係乜嘢咧？就係樓下就係一個超級大型嘅一個商場，仲係地鐵口附近嘅一個物業。睇一睇佢房間。如果大家唔需要即係翻嚟中山唔係特別多人住嘅話咧，呢間屋咧啱晒90平方2個房嘅，每個房咧佢俾嘅空間都好足。洗手間得一個洗手間嘅。呢個空間主人房，成個空間都好闊落，最緊要咧佢係好市正嘅。
佢仲擁有一個拐角嘅一個飄窗位，嗱飄窗位咧就全部贊送嘅，就呢間屋商場上蓋，地鐵口旁邊，咁香港人過到嚟呢個位置咧好方便，樓下就係我哋嘅一個永東直通巴士站，喺老石岐呢個位置，人氣非常之旺嘅區，咁就依間屋110幾萬嘅總價，唔知大家有冇興趣咧？使多10零萬裝修就可以擁有一個好嘅一個居住體驗。OK， 而家咧就去翻金鷹花園佢嗰啲大隻嘅燈位，又去睇一睇啦。OK， 而家我哋就嚟到金鷹本身花園嘅3座，睇翻佢哋大面積嘅燈位同樣都係2部電梯配置4套燈位嘅。而呢一棟嘅話咧就係3棟咧，佢最細面積咧就125平方嘅，跟住後面咧2套單邊位咧就係145平方嘅，係啦。咁除咗頭先介紹到嘅2套90平方之外咧，大家仲想要其他啲細積單位咧，只有呢一隻125啦。因為金鷹半山花園咧，全部都係做嗰啲大面積為主嘅，係一個改善屋苑。125平方咧，佢係做到3房2廳2個洗手間嘅，係啦。我哋一嚟呢間屋睇一睇佢內籠嘅空間。首先125平方嘅燈位咧，佢入戶門咧同我哋細積90平唔同啊。佢呢度係雙開門嘅設計，會比較大氣啲嘅。入到嚟咧，佢嘅走廊位咧會比較闊落。所以咧，佢側邊咧係做到鞋櫃嘅，咁同樣都係毛坯交付啦。金鷹本身花園，咁毛坯交付嘅呢一間125平方，佢嘅總價咧就大概190萬至到200萬嘅，但係有啲做特價嘅就可以做到180幾萬。咁亦都有大裝修嘅6座選擇，都有呢一隻125平方，但係咧單價就好貴，同埋裝修唔靚，所以就唔推薦俾大家。走廊位入到嚟咧，睇翻我哋呢個位置就係佢嘅廚房，所以毛坯交付咧可以任你去改造，咩樣嘅裝修風格都 OK 嘅。呢度有位咧可以做到收納櫃、烤箱，擺到烤箱，擺到冰箱嘅。跟住呢度咧就相當於係一個入戶花園，呢度砌咗牆之後咧，將佢變成一個新露台，到其時咧係可以晾衫同埋擺翻我哋洗衣機嘅。跟住過翻嚟呢個位置。呢個戶型嘅話咧，整體嚟睇咧係會比較豐正嘅，但係咧佢會演得比較長方形啲。咁正常嘅單位如果即係佢嘅重心太長，面寬比較窄嘅話咧，間屋咧個採光面咧係唔會做得特別好嘅。但係好在咧，金鷹咧佢呢度房間咧全部都係開到採光面，係一套單邊位，所以呢度嘅採光面都做得好足嘅。呢度飯廳嘅位置咧，飯廳嘅空間好足嘅，跟住咧。佢呢一個毛坯設計出嚟嘅裝修咧，似翻發展商咁樣裝修咧，成個效果係好靚嘅。跟住我哋嚟睇翻我哋客廳，客廳嘅開間咧都好闊落，大家感受到成個居住感覺咧係會比較舒服嘅，因為空間好足㗎嘛。跟住呢度咧就係佢哋嘅露台，咁重心比較長嘅 size 咧就唔建議大家封窗嘅，因為如果封窗咧，你令到間屋嘅重心更加長啦。所以到其時採光可能有些少嘅影響。呢度望出去咧，主要係望翻我哋城市景。咁到其時我哋買翻現時最受緊嘅7座，佢就望翻我哋嘅園區景觀嘅。OK。咁而家咧睇一睇房間。咁房間呢度咧總共2個洗手間、3間房嘅，180幾萬嘅特價買到呢間屋。大家感受下，樓下大型商場。房間空間都足嘅，兼且咧佢採光面咧開得好足，所以彌補咗佢個 size 重心長嘅一個缺陷。呢度係第2間房，側邊做衣櫃啦、擺床啦、擺放一個學習台都係冇問題嘅。跟住嚟翻呢個位置，前方發展商呢間裝修，我諗一定要使到15萬至到20萬先至可以裝到呢個效果。係啦。套房休息嘅空間都好足，做到櫃。跟住咧，佢亦都擁有一個好大嘅飄窗，呢個飄窗面積係贊送嘅，採光面都好足。係啦，就呢間屋正常樓層嘅價錢咧就190萬至到200萬，咁有啲特價咧就做到180幾萬嘅。咁佢除咗125平方
我哋90平方之外咧，佢仲有145平方嘅單位選擇，係啦。咁除咗我哋嚟緊要睇嘅145平方，佢仲有188平方，仲有200幾個平方，仲有400幾個平方嘅單位啊！成個金鷹咧，佢主打就係大面積嘅單位會比較多。嗱，145平方咧，佢亦都有橫廳嘅，亦都有我哋南北通透嘅。我哋而家咧先帶大家睇翻嗰145平方做到橫廳嘅一個單位。當我雙開門入到嚟咧，佢會有一個入戶花園，側邊有採光面嘅，所以到其時我哋喺呢度咧可以做啲收納櫃。橫廳佢嘅客廳咧、飯廳咧以及廚房就成一條線嘅，係啦。咁呢一隻咧，佢面寬咧就做得特別寬敞啦。所以咧呢隻 size 嘅話咧，就特別建議大家封窗。你封咗之後咧，採光冇問題，室內嘅空間又變得好足，係啦。咁你唔封都唔緊要，其實呢個廳唔封咧都好大㗎啦，係啦。咁都係毛坯交付毛坯交付。咁總價咧有特價咧做到220幾萬。咁如果正常樓層咧就240萬至到250萬。嗱，露台咧得一個露台就做得好長，跟住望出去嘅視野咧都開揚嘅，望翻我哋嘅城市景。呢度咧係中山可以話最靚嘅一個地段最靚嘅一個 location。咁佢有地鐵、有商場，去醫院又方便，交通又便利嘅。睇我哋嘅大廳露台之外咧，我哋睇一睇佢房間就排布喺呢一邊嘅，係啦。咁呢度係第一間房，側邊就做到衣櫃。嗱，呢個我哋入戶花園側邊咧，呢度都開到窗嘅，所以佢唔單單只有一面嘅採光，呢度都有採光嘅。過嚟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廚房空間都做得好足，開到窗做到一個明廚。OK， 第一間房，呢度就第二間房啦。第二間房大家又可以睇一睇成個空間俾到你係咪啱你嘅。咁如果唔需要睇到房，呢間房咧就唔設置為睡房，設置為一間茶室又或者書房都係冇問題嘅。呢度仲有2間房嘅。公共洗手間，即係我哋講客廁咧，客廁就設置喺呢個位置嘅。呢度係第3間房，空間都做得 OK， 側邊可以做到衣櫃，係啦，床咧又可以擺到2米床，2米長度唔係2米闊度 ，OK。通過玄關過到嚟咧，就係我哋嘅套房嘅洗手間。我哋主人房嘅休息嘅空間，個空間都足嘅，因為呢度咧佢係做到一排嘅一個收納櫃、衣櫃，從入戶門到呢度全部做成一排櫃，呢度仲有好大嘅休息嘅空間。OK， 咁我哋再睇一睇145平方，佢做到南北通透嘅。佢嘅單位設計又點樣咧？我哋嚟呢度睇一睇。2套145平方，全部都係單邊位。呢隻單位咧，佢就個廳呢度咧擁有2個露台，做到南北對流，咁就做到空氣對流，非常之斜風。咁同樣入戶門嘅位置，入到嚟咧係會有一個入戶花園。過到嚟咧就係我哋嘅廳。嗱，廳呢度做到南北對流，我哋景觀露台、客廳、飯廳，我哋嘅副露台。我哋一齊嚟睇翻我哋飯廳嘅位置先。飯廳就擺到4人位，其實擺到6人位都足嘅。側邊就做到一個酒櫃。咁廚房空間都做得好足，採光面都做得比較大，係啦。咁副露台咧就可以晾衫。而家我哋企喺4樓嘅位置，其實4樓嘅採光都唔錯。咁金鷹本身花園咧，亦都有啲特色嘅單位，嗰啲2樓又會嗰啲2樓咁2樓咧就帶嗰啲平台嘅，但係就唔多單位揀，同埋價錢又貴啲，因為佢送咗一個平台花園。睇我哋嘅飯廳，睇一睇我哋嘅客廳。第一睇一睇呢個廳會唔會好大咧？
因為咧其實咧佢係拆咗一間房嚟融合喺我哋廳呢度嘅。呢度到期時交付咧係會有牆嘅，所以毛坯交付咧真係有好處啊！可以任你去設計，可以任你去將嗰啲房間拆咗成廳都冇問題。係咁，景觀露台，景觀露台就唔似翻環廳做到咁長啊，但係都夠用。望翻我哋嘅園區景觀，金鷹半山花園係會有會所嘅，同埋有我哋嘅泳池。啊，呢度講嘅會所咧就係嗰啲泛會所，即係我哋每一棟樓下咧會做嗰啲架空層，會擺放唔同嘅設施啊，唔同嘅內容俾到業主。嗱，房間如果唔拆呢個房嘅話咧，呢度係第一間房咧。咁拆咗咧，你可以設計成一間茶室，又或者書房。跟住呢度係第二間房，係啦，洗手間我哋客廁嘅位置，公塞翻嚟做到嘅。跟住呢度咧係我哋第三間房，空間都足嘅，係啦。佢嗰啲擺嘅家私咧就唔似翻其他啲新屋苑，將嗰啲尺寸咧縮水，呢度唔會，都係我哋可用到嘅一個。正常 size 啊，呢度主人房嘅洗手間嗱，側邊就做到櫃嘅衣櫃嘅，跟住呢個櫃唔夠用咧，其實都夠用啊。如果唔夠用咧，呢度都可以做到一個櫃啊。休息嘅空間咧可以擺到2米嘅底座啊，飄窗位都係俾得好足啊。OK， 咁啊，金鷹半山花園咧呢個屋苑，因為咧。佢係一個大型商業體嘅一個項目啦，有住宅、有公寓、有商業體、有大型嘅商業商場，所以呢度嘅單位咧，佢翻出去嘅公攤會相對嚟講比其他啲純住宅會比較多啲，所以可能大家睇到呢啲屋咧，呢啲單位咧實用率唔係特別高啊，呢個咧係一個缺點方面啊，但係其他咧幾乎就冇咩缺點啦，因為地段係十分之靚嘅，同埋配套有齊全嘅。啊，仲要係咧，呢度係地鐵口旁邊嘅物業。啊，27年嘅年底通車之後咧，我哋坐地鐵去翻中山其他位置，去翻啲深甲醫院，都基本上咧，我哋唔使搭車噶啦，搭地鐵到站之後咧，行路就可以去到睇醫生。而家個價錢咧，真係呢個盤嘅二手掛牌價咧，係貴過一手價嘅。似翻有業主。似翻呢個屋苑咧，90平方單位咧，而家剩低最後2套啊，放緊嘅價錢咧就110幾萬。咁而家啲二手咧最平嘅90平方都要138萬，所以一手係平過二手啊。大積單位咧都係平過嗰啲二手嘅掛牌價，大概2000蚊1平方度嘅。OK， 就係咁樣一個屋苑，唔知大家有冇興趣咧？如果有興趣嘅話咧，聯絡阿培，大積單位有車位贈送嘅啊，咁仲有管理費啊，啲家私家電又可以去申請。OK， 就咁樣一個屋苑，唔知大家有冇興趣啊？如果有興趣，聯絡阿培啊，過嚟現場睇樓啦。OK， 我哋下集再見，拜拜。